嗯。我而家望住你，我 cam 係咪望住你啊？我而家望住你，個 cam 係咪望住你？對正嘅。好。開咗掣啊！開咗啦，係咪開咗呢度？安啦。係啊。OK，咁得啦。Let's go, let's go. Let's go, Suka！ 嚇？唔好做啫，拍下片啦。就係你牛嘅車。係啊，好多災多難啊！咁啊，試一試先識。我 IQ 有問題，而家你知啦。哦，你先係。你知嘢講咩？有咩事啊？上唔到蛋，上唔到蛋啊！你有冇攝得花？冇啊。咩大哥啊？咩靈童啊？原裝上嘅原裝大哥，即係呢個。有冇得換翻原裝？換翻原裝。係，唔好意思啊。手槍咪 OK 嘅，手槍你啱啱知道0.8。嚇？等陣先，唔好插住，做咩停咗彈？然之後射唔到嘢嘅。你入到彈未啊？入到啊，入爆㗎啦！試下，得，唔好意思啊，等多陣。Thank you。買咗落去。冇事啊。另一個災難區。我 high cap 同埋 AAP 都多災多難。我 AAP 而家都係。我睇俾3個師兄喺裏邊。3個師兄喎。我唔打。我唔打。係咪？好啊。3個師兄啊。係又冇問題嘅。多災多難，我唔知點解。
入得太多蛋咧，我而家炆緊咯，再炆到㗎喎。嗱，中就試下咯。好，有冇師兄係今日第一場？係。OK， 重複翻規矩，首先重複翻規矩先啦。我哋今日暫時不打二樓，然後咧就唔好喺天開窗，唔好呢窗，唔好攀爬再問問，唔好喐我哋再問嗰啲嘢啦。跟住今日3鐘係咪再場所有師兄都 check 晒出嚟？俾一隻手啦，我睇睇得唔得？我得啦，交心會飛咗，都唔可以用啲數字。我再問一攞啲唔可以用。好，跟住真係有點票，俾隊友打死咗都係死㗎啦。跟住咧就有冰度，但係就喺後面啫。換言之，如果你哋係轉過越上去嘅話咧，咁就一齊死啦，就面有啲咩分身啦。然後就攻打嘅，任何你見到敵人嘅地方打，手打在就見到啲嘢有用啦。好，非常好。跟住燈呢打都可以用，不過就記得唔好直接射人啦，就保護翻對方啦。跟住而家咁我哋都繼續打對頭先嘅熱身波先啦。6分鐘同埋部落團隊先面先。咁部機制咧就係、如果你死咗嘅話，就翻去你自己嘅起步點，咁就數秒大叫服務就可以出翻去打啦。好，咁呢個問題咧，冇嘅話咧就麻煩識帶隊 B 區。冇識帶隊 B 區，識帶隊 A 區。好，識帶隊。我都睇唔到。喂，搞咁樣啊？冇嘅啦。好啊。高嘅喎。呢個冇湯頭。我哋喺入邊放啊！喂，小心啲啊，聲！你咩嘛？唔可以插太爆，插太爆會爆氣，因為佢本身容量好大，要俾空間佢變氣。見唔見到人啊？見唔到，佢大油啊，揀大油嘅啫。
咪打緊你啊？hit 到啫，hit 到啫。我埋呢邊啦，你望住個 angle， 望住啱啱個 angle。我想推喎，得好，望住波 hold 住，加住。哇，上嚟！嘿。死咗，聲出緊，死人出緊，死人出，死人，1、2、3、4、5復活。飛咗係咪？係，好。最遠中柱，哇！最遠中柱。在中柱。打唔到左邊啊，睇唔到佢。先直望啊！得一隻 hit 咗，收到。見到。哇，跟我，哇，跟我。好。上嚟先啊！得好，望住嗰度。嘿，嗰邊大咗，正出。1、2、3、4、5復活。喂，先冇撩叉啊！睇頭啊！哇！睇頭。